糖尿病好多嘅成人都會有嘅，呢種慢性病係好普遍。而我嘅親人呢，亦曾經因為係糖尿病併發症，引致肝衰竭而死亡。而現時嘅朋友好幾位咧都用緊胰島素，有啲係食緊糖尿嘅藥嘅。咁我最近呢，有位朋友，佢本身係開藥材鋪嘅，咁佢嗰度有位中醫，佢話嗰位中醫介紹咗一個古方俾佢，希望佢試下。而佢哋結果咧，佢身邊亦有朋友試過呢個方咧，竟然可以連佢用緊嘅藥都停咗，係根治咗。咁而家咧，我就為你哋介紹下呢個方。其實個材料就係好簡單，你都會睇到個圖啦，係用三樣嘅水果裏邊嘅核，龍眼啦、荔枝咧同埋木瓜呢三樣嘅水果，我哋平時都會食噶啦。諗唔到佢嘅核咧，竟然有咁好嘅功效嘅。大家喺圖中都見到嗰度有兩包，都係呢啲乾嘅核嚟嘅。而另外個碟咧係新鮮嘅木瓜核，因為咧我朋友佢開藥材鋪啦，咁佢就話嗱，呢兩種龍眼核、荔枝核都有得賣，係已經有乾品，但係咧呢個木瓜核就冇啦。咁你要自己去將你平時食嘅木瓜咧儲藏起佢，咁就係要用嘅數量咧，你一包包包住就擠落去個冰櫃裏邊，每需要用咧就攞一包出嚟。而個做法咧亦係好簡單。嗱，首先要嘅份量咧就係龍眼核50粒、荔枝核50粒、木瓜核咧係要100粒。咁你係真係要將食完個木瓜咧，將佢啲核慢慢咁數100粒，咁然後用個袋仔袋起佢，咁啊擠落個冰櫃，每次就攞佢出嚟用啦。而水呢係需要5至6杯，係唔需要太過準確嘅。製法咧亦係好簡單，因為咧佢唔係好多嘅其他藥材，只係得嗰幾樣嘅核啦吓，咁所以咧你即係洗乾淨佢煲就得啦。咁但係因為嗰啲荔枝核、龍眼核比較係大粒啲、硬身啲㗎，咁所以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洗乾淨之後，你將嗰啲水咧係將啲核去浸耐啲，等佢容易出味啦。咁當你準備去煲嘅時候咧，就加埋啲木瓜核落去啦。咁你就開大火煲滾咗之後咧，就係用個中火去煮佢。咁煮幾耐咧，就睇你個火爐問題。普通嚟講咧，大約1個小時，或者咧你個火係比較猛啲啊，或者係細啲都唔緊要。只要你到時量下有2杯嘅份量咧，就係差唔多應該OK 㗎啦。咁你將呢2杯嘅隔咗渣，咁你就係飲咗佢，一日飲2次。咁嗰個方咧就應該中午時候飲一次，晚上嘅時候飲一次，相隔12小時。但係我朋友咧，佢就話我朝早冇咁多時間啊，我等唔到佢12點鐘啊，我幾時起身就插落去嗰個電子嘅煲中藥嘅煲嗰度，咁我就煲噶啦，煲大約個零鐘頭，咁我倒出嚟咧，我就即時飲噶啦。嗰陣時大約係朝早10點零鐘，我就飲噶啦，到晚上10點零鐘又飲，咁啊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夜晚12點飲咗咧，我就唔使瞓覺啦。咁所以佢又係用呢個方法飲。咁佢又介紹咗好多朋友飲。咁佢哋話咧，飲20次啊，連續咁飲20次咧，你就會改善咗你嗰個嘅糖尿。咁亦有朋友咧係飲咗50次，係完全根治。佢喺飲嘅期間，佢竟然自己停咗個糖尿藥。咁啊，50次之後見醫生，醫生一檢查，咦，你個數字完全正常，唔使食藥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嘅糖尿藥嘅偏方咧，係值得嘗試下。因為我曾經介紹過個秋葵咧，有個朋友佢留言就話，佢爸爸飲咗個胃覺得有啲唔係咁舒服。咁呢個秋葵咧，佢係比較有啲膠質黏性嘅，咁可能對於腸胃敏感嘅朋友咧，嗰個係比較難吸收到，又有少少嘅反效果。咁所以而家我提供呢個咧係應該唔係咁難飲，咁你可以試一試呢個會唔會係又有對你有個幫助啦？